アームスインギングエクササイズ、ストレス解消、気分転換ブンブン腕振り運動。このエクササイズは全身の健康と血液循環を改善するためのものです。最適な効果を得るために毎日15から30分間の練習を心がけてください。貴重なヘルスケア技術を共有してくださった台湾の師匠リー・フェンシャンに感謝します。ご自身や大切な方々のため、このエクササイズを実践し共有される方はどなたでも歓迎いたします。OK， 各位同學，咁我哋而家咧就為大家示範第二組平日嘅行門功課，平甩功。同樣呢一個你係可以教其他嘅親友去做嘅，或者朋友盡量去講傳啦。咁個重點係點樣啊？點樣？平肩係啦 ，OK。咁一樣下巴 tuck in， 收腹，跟住點啊？呢個係平衡咯，向前平衡咯。沉肩啊，放鬆啊，膊頭有啲人會好緊啊，膊頭記住切記平肩，跟住用你自己身個手個重量自己咁跌落去就得㗎啦。就4下係咪啊？1、2、3、4，第5下就係竅門啦。落咗去之後，隻手去咗後邊少少，摁翻上嚟。再做一次。好。係啦，可唔可以轉一轉個側身俾同學睇啊？由第一下開始啊！第一下。1、2、3、4、5。呢個有少少重點嘅竅門啊，不如麻煩同學由頭到尾講解一次啊！係，你咪見到佢摁一摁㗎，個重點就係呢樣啦。摁兩摁嘅其實正確。係兩摁。可以就盡量去摁兩摁咯，你落之後隻手你去咗後邊，得唔得 ？OK， 非常之好，你流暢啲，做幾下？我做流暢啲啦，係啦。2、3、4、5。1、2、3、4、5。1、2、3、4、5。非常之好，最後一組啦。3、4、5。咁就完成啦。咁做完之後，如果可以嘅話，都係飲一杯暖水啦，每次 OK。咁呢個就係第二組嘅行門功課。多謝各位同學。